有啲人話喇叭嘅壽命一般都好長嘅。今日呢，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咩叫爛透料啊！一隻正常嘅喇叭呢，應該係咁樣嘅，有個喇叭盤啦，側邊有啲海綿啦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個客人嗰隻喇叭呢，已經係爛到咁樣噶啦，得翻個喇叭盤側邊連接住嘅一啲海綿呢，係全部爛晒嘅。客人呢就話個喇叭冇聲啦。咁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根本就已經做唔到一個震動啦，發唔到聲。啲喇叭嘅碎屑咧喺我哋拆落嚟嘅時候咧，已經全部跌晒落地下。呢條咁樣嘅海綿咧，基本上係輕輕一揸佢都爛。反正都要換喇叭，冇理由換翻啲原廠喇叭，然之後過幾年佢又爛過嘅。咁我哋咧就幫客人訂咗一套 Infinity 嘅喇叭。咁啊，佢全車咧就會更換6隻喇叭嘅。前門咧就係用呢一款嘅6530CX， 後門就係用呢隻6532CX。咁我哋咧已經做好晒喇叭嘅殼同埋原廠嘅對接線，唔需要破壞任何原車嘅線路。好，換就換完啦。咁我哋咧 total 換咗6隻喇叭，包括係呢一隻嘅 H 喇叭、前門喇叭同埋後門喇叭嘅，所有嘅 EQ 功能全部正常，只需要6000蚊就可以換晒全車6隻嘅喇叭，整翻好啲喇叭之餘，仲可以翻新埋。你部 Model S 嘅喇叭係咪都到期升級呢？歡迎聯絡我哋 EV Offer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